24題咧，佢就話若果有一個正 M 邊形咧嘅內角和咧就係3240度嘅時候，咁以下咧邊一個嘅説話咧係講得正確嘅？首先咧講翻呢度之前咧，都重溫翻咧就話關於一個 M 邊形嘅內角和外角和啦相關嗰啲知識先。首先咧大家係需要記得咧就話，如果我哋咧面對一個 M 邊形嘅多邊形，咁佢個內角和其實有條公式咧，係去計算翻佢嗰個內角和嘅喎，即係話將入邊即係呢個圖形入邊嘅角咧，全部加晒佢嗰個總數啦。咁我哋咧其實利用翻佢個邊數減翻2，然後咧就乘翻180度。咁我哋咧就會計到咧呢一個 M 邊形咧嗰個嘅內角和係幾多㗎啦？即係比如咧就話，如果要計翻三個人嘅內角和，咁我哋三個人有3條邊㗎嘛，咁我將 n 代做3減2即係1乘180，咁三人內角和咪180咯。好啦，M 邊形嘅外角和，即係話咧每一條邊所衍生出嚟嘅外邊出邊嗰隻角嘅意思。將佢所有 M 邊形咧，咁應該有幾多隻外角咧？咁其實應該有 n 咁多隻外角嘅，因為佢有 n 咁多條邊噶嘛，而每一條邊咧都會衍生到一隻嘅外角嘅關係。咁所以一個 M 邊形嚟講咧，應該係會有 n 咁多隻外角嘅。咁所以不過呢一度咧就話，如果我哋要計翻一個 M 邊形嘅外角和咧，即係將嗰個外角嘅總數嗰個數字加埋佢嘅話咧，其實冇公式嘅，因為我哋發現咧，其實佢會永遠等於一個數字就係360度。得唔得先？360度，咁即係話咧，不論係乜嘢邊形都好，12邊形又好，10邊形又好，4邊形都好，你會發現咧，佢嘅外角嘅和咧，永遠都會等於呢個數字360度嘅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睇翻咧，就以下呢幾句説話，究竟邊個啱邊個錯咯喎？首先咧，佢 A 嗰個咧就話 n 嘅值咧應該係16，即係話咧，咁如果我哋要知道就話16啱唔啱咧，咁咪自己去驗一次咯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話 n 係16，咁真係要計嘅咯喎。首先咧，我哋明白到 M 邊形內角和，我哋係有公式咧係計算翻個內角和嘅，而內角和啱啱俾咗我哋咧就係3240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要計翻 n 咧，我哋自己去計翻 n 嘅話咧，我哋就將 n 減2乘翻180度呢個公式咧，就 set 佢做3240度。我哋就從而去揾翻個 n 出嚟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係咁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真係揾翻個 n 咯喎，透過呢條公式。好啦，首先乘180唔要調過去變除，咁我哋咧就3240除翻180度，我哋會發現咧應該係會 n 減2咧等於18嘅。好啦，最後減2調埋個2過去咧，我哋會發現 n 咧就會得20嘅。換句話嚟講 ，n 嘅值唔應該係16，應該係20先啱。咁所以 A 呢個答案我哋係唔會揀嘅。好啦，咁跟住 B part 咧，佢就話啦，每一隻外角咧應該係價值18度咁多。好啦，咁頭先亦都講過啦，就話不論你幾多邊形都好，總之咧外角所有嘅外角加晒應該永遠會得一個數字就360噶嘛。咁所以如果你要計翻咧，就話呢一個圖形咧每一隻外角每一隻嘅。咁應該係點樣計咧？我哋就將360度呢一個嘅外角和啦，除翻佢擁有嘅角嘅數目，外角嘅數目。咁我講過㗎啦，就話一個多邊形嘅外角嘅數目咧，就視乎翻佢有幾多條邊嘅啫。但係我哋而家啱啱咧先計到咧，佢擁有邊數就20㗎嘛。咁即係話咧，佢應該會有20隻外角嘅。咁我哋就除翻20啦，去計翻平均每一隻外角係幾多度。360除翻20。我哋係會發現真係18度嘅，咁所以換言之咧 ，B 呢一個答案咧就啱啦。咁我都睇一睇埋啦，就 C 同埋 D 啦。咁究竟點解錯咧？咁首先 C part 咧，佢就話對角線咧應該係有20嘅。咩叫對角線咧？就即係話打對角拉一條線落去嘅圖形。其實睇一睇翻咧，就話我哋唔好咁複雜啦，我哋不如由最簡單嘅圖形開始睇起啊。一個乜嘢嘅邊形咧？最少嘅邊數嘅圖形咧，係會有對角線嘅出現咧。最初係應該正四邊形嘅，即係我哋俗稱正方形，得唔得？正方形。咁正方形嚟講咧，我哋會發現咧係會有兩條嘅對角線嘅，打對角咁畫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另外咧就係話，如果我哋再下一個咧，應該係幾多邊形咧？我哋會發現應該係六邊形。六邊形，咁六邊形咧，總共有幾多條對角線啊？咁其實對角線嘅數目咧，即係打對角咁拉條線出嚟啦。我哋就會發現咧，應該係會有3條嘅對角線嘅。6條邊就有三條對角線，4條邊我哋會發現有2條嘅對角線係可以製造到出嚟嘅。咁你睇唔睇到個 pattern 咧？就係話隨住你嗰個邊數咧，你揾出嚟嘅對角線咧，應該係會有一個一半嘅關係。
一半嘅關係，即係話如果你係六邊形嘅，咁佢咪有三條對角線咯。下一個如果人哋問你係八邊形嘅時候，咁應該有幾多條對角線會揾到出嚟咧？應該係會有4條嘅。咁所以嚟講啦，呢個位置啦，如果我哋真要知道咧，就話呢個20邊形有幾多條對角線咧，我哋就將佢個邊數20除翻個2，我哋其實應該明白到對角線唔應該係有20條，係得10條咁多嘅啫。咁所以 C 呢個答案都係錯嘅。咁最後尾啦 ，D 呢一個咧，佢就話每一隻內角咧就160度啦。咁我哋都睇一睇翻啦。咁如果你真係要知道究竟每一隻內角係咪160度咧，咁我哋咪除一除咯，將呢個內角和呢個數字3240度呢一個數字除翻佢擁有內角嘅數目，有幾多隻內角啊？20邊形啊嘛，20邊形應該有20隻內角嘅，咁我就除翻個20，咁我哋就 check 一 check 係咪真係160啦？3240除翻20，咁我哋應該係會計到162度嘅。換句話嚟講，160又係啦，唔正確啦，應該係162度先啱嘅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喺呢一條24題嚟講咧，就應該係 B for boy。